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堅仔試集靚啊！我係波仔。上一次標題升價咧，沿途賺咗步速入直路移出去外檔有利路段諗住得米啦。不過遇到另一隻咧都非常之當住佢快路咧，真係冇辦法啦。再接再厲，今次咧冠軍賽馬日啦，10場嘅人馬賽事咧，賽前有49匹馬咧有試集㗎，即刻咧就帶大家咧去睇下今次啲試集馬啦，因為咧都片係幾多下㗎。堅仔賽馬入啦，先睇一路嘅有型人2場1號啊！呢一匹馬咧就喺精選過關裏邊咧，我都介紹咗佢噶啦。而家咧就再睇多次個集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咧睇埋精選過關嘅節目嘅朋友們咧，都可以上到我哋 YouTube， 又或者咧免費下載堅仔賽馬一，去到節目欄位就可以收睇得到噶啦。咁佢4月17號嘅集裏邊咧就同有2匹馬啦，今次都會有份上陣嘅。包括咧就係4檔嘅同心同樂同埋9檔嘅綠野飛馳，6檔咧就有型人噃，最後入閘就自多寶。起步嘅時間粉紅衫咧綠龍頭綠姜城嗰匹咧就係有型人啦。最大個檔咧就係綠野飛馳，中間咧4檔嘅咧黃黃地色衫嘅咧就係同心同樂啦。你見到有型人咧起步快啦，嗰個小有緣咧新鮮感都足㗎，角逐情緒都唔曳，留翻住喺個馬群，即係叫做咧領貨馬後邊嘅第3位啦。而最大我當嗰匹嘅綠野飛馳咧，起步咧都係快嘅噃。一貫賽購馬咧又排咗外檔嘅試集嘅馬咧，都係順住喺外貼，佢係冇刻意壓埋嚟噶啦。而第5位咧，黃黃地色衫嘅同心同樂咧，留起上嚟咧都算係冇乜點樣搶口嘅。一陣間入到直路騎上嚟咧，嗰個嘅反應後勁咧都係唔錯。咁準備轉彎嘅時間啦。尾二咧仲有一匹嘅彩虹7色，不過咧暫時就進度麻麻地啊。轉正入直路嘅時間，放頭嗰隻叫做真王啦，第2位就綠野飛馳。綠野飛馳又冇轉腳，反而咧有型人咧就已經轉咗腳，擺正唐太。中間你見到奧爾文咧都捽佢2步，考下反應。今次咧唞完之後咧入到直路擺正唐太，你就要追噶啦，教一教匹馬啦。而呢隻綠野飛馳咧，第2位咧都輕鬆，我放長姜城咧就順勢翻嚟嘅啫。走勢咧，我覺得都係勝後係保持嘅，回足氣先等大賽又上陣嘅啦。綠野飛馳就同心同樂咧，咁都係叫做循序漸進當中啦。呢一匹馬咧，今次咧就同綠野飛馳咧一樣係跑呢一個嘅1400米，佢個檔位都係唔錯嘅。同心同樂咧喺外地啦，跑5場咧都係即係1400米咧。其實初出跑1300，跟住1400係上名嘅，咁所以有可能之前咧跑呢一個嘅短途嗰陣時咧未適應咁解，今次咧就有落班嘅變數啦。鏡頭影住嗰隻安刀咧，稍後時間上陣咧，可能都要俾多次機會佢啦，因為轉咗倉啊嘛。好啦，睇完咧呢一組集之後啦，3隻都試得唔錯嘅，咁所以揀俾大家去睇下啦。有型人跑第2場啦，第3場就係綠野飛馳1號啦。同埋3號嘅同心同樂，再睇埋第2場啦噃，第3場啦噃，2號嘅戀愛狂4月11號咧佢就試一課從化集嘅噃，呢一組集咧同大家睇過嘅，睇呢個英俊飛區啦，同埋咧光明傳承啊。而戀愛狂喺最大我檔8檔起步啦，7檔起步啦，藍藍地色衫，白白地帽田泰安嚟嘅噃。起步係快嘅，哇！跟住咧就捉咗佢喺拜神一路定到落去個包尾嘅位置。咁我諗都好刻意咧，即係上一次留後咧都追勢唔錯，甚至乎之前贏都係叫做守喺第4位追上嚟咧，可能都係着意匹馬咧要用一個留前鬥後嘅跑法啦。呢個放頭呢課就放頭嘅咧，嗰匹咧就叫做3劍合璧，第2位嘅咧就驕陽萬里，落後第3位咧好遠噶啦，落6、7個馬位之後咧，先到英俊飛區，後邊嗰紮走慢步速嚟噶啦。而尾3嗰隻咧就係贏咗馬光明傳承啦。呢一隻嘅戀愛狂咧，而家仲喺個包尾度噶，未正式咧去移出嚟啦。而家開始咧仲未望空噶，匿咗喺個光明傳承後邊，最後咧都差不多400米嘅情況啦。好啦，移出嚟啦，擺正唐太噶啦，已經出啱腳，一路立姜，認真分姜，再推騎，再分姜，隻馬咧嗰個追勢咧都係唔曳嘅，純講嗰個嘅姿態追上嚟。前面嗰啲馬開始散咧，
嗰個眼感啊更加凌厲啲添啦。咁啊，如果計純講狀態嗰個層面方面咧，戀愛狂係冇乜呢個嘅叫做即係挑剔啦，咁啊都係咧水準之上嚟噶。不過今次咧執咗個14檔，就要睇下咧頭兩場咧有冇得冚下，因為咧天晴地快咧，有可能個地都係比較即係快啲啊，未必咁容易追都未定噶。好啦，咁啊睇完咧4匹馬啦噃，跟住咧就要去到第4場啦。第4場咧就先睇下呢一匹咧4號嘅勁進輝煌。勁進輝煌咧賽前亦都咧係試咗2個閘噶，咁啊順便咧就去睇埋呢一組咧都幾多馬一齊試噶。嗱，包括咧排住7檔嘅健康愉快啦，5檔勁進輝煌就去跑呢一場嘅第4場2班1004啦，4檔嘅但求開心都係跑今場嘅喎，咁啊佢就係10號馬嚟噶啦。咁啊順便咧仲有一隻就係2檔真心傳奇。真心傳奇咧就會跑較後場次嘅第6場3班1200米嘅，今次又回配翻潘頓啦。好啦，咁啊入閘咧都搞咗一大輪嘅，咁啊先睇翻咧呢一個勁進輝煌同埋但求開心嘅即係試閘先啦。但求開心就4檔，勁進輝煌就5檔嘅。準備起步嘅時間咧，咁啊各匹馬嗰個嘅起步狀況如何咧？最大我檔嘅健康愉快咧就快閘嘅，中間咧攞地色衫紅袖嘅咧嗰匹咧就係但求開心咧都唔慢閘。馬賽嘅一對馬啦，勁進輝煌咧同埋咧真心傳奇咧就稍稍慢咗啲，咁啊留咗喺後邊啦。咁啊健康愉快就佢就慣性擺咗喺前邊，但係陣上咧而家個速度就稍為慢咗啲。咁啊，今次咧第4場咧就可能會有啲太陽勇士啊，又或者開心寶寶、無能密碼喺前面會搞下佢啦。咁啊，究竟9檔有冇機會壓到埋嚟咧？咁我覺得都會搶到第1、2位嘅。咁啊，但係可唔可以自己順走咧？就要睇下啲其他馬俾唔俾壓力佢啦。而而家緊守喺第2位嗰匹咧，咁啊就係咧但求開心啦。呢貨咧就笠咗個頭罩俾佢嘅。之前咧佢都試過有頭罩啦，係入個圍亦都輸過嘅。咁啊，但係佢跑得較為好啲嘅情況啊。即係嘅賽績嘅時間咧，就係冇頭罩配備嚟噶。好啦，準備轉彎嘅時間，健康愉快就帶住但求開心啦。最內檔粉紅色衫白帽有個紅波波嗰粒咧，咁啊就係呢一個真心傳奇啦。起步佢慢一啲，但係咧一路咧都係扣住喺個內檔度咧，佢都亦步亦趨追上嚟噶。而最大個檔勁進輝煌咧，都係順勢而馳，冇乜真真正正嘅試俾你睇嘅啫，純粹喺外邊咧跟跑嘅啫。好啦。翻到嚟咧，拉屎省下佢喎，但求開心，咁啊稍開大步咧，都即係叫做佔先咗翻嚟啦。咁但求開心咧，1004咧跑5次咧都未甩過噶。今次咧有個超輕磅孭少11磅咧，佢又即係叫做可能唔係最鋭都好啦，但係頂磅嗰啲馬咧，一來要讓佢磅，即係叫做咧個日頭咁曬啊，咁重磅嘅情況之下咧，會唔會有啲吃力咧？咁啊，或者唔係好鋭嘅情況之下，神虎龍區健康愉快咧，未必讓得翻起呢個但求開心噶。而真心傳奇咧，今次用翻阿潘頓咧，應該係更加夾檔噶。咁呢個集咧追翻上嚟咧，都係輕鬆嘅。而勁進輝煌咧就唔需要你個名次啦，純粹喺後邊跟跑咁解嘅啫。好啦，咁啊睇完咧呢4匹馬之後啦，跟住咧就睇埋呢隻嘅笑傲江湖啦。打搭咧連贏2場嘅佢咧，我覺得佢都真係喺個勢頭裏邊咧都相當之好嘅。咁呢個集裏邊咧，笑傲江湖就排住2檔啦，一檔嘅大眾福星咧就會跑呢個第10場嘅3班1004米噶。另外都靈福星啱啱跑咗啦。八河飛區啦，呢隻咧應屆嘅打比民主咧就會出戰今次嘅女王杯。維港智能咧就會跑女王禧紀念杯。有禪聖輝煌咧就會跑1600嗰場咧冠軍日理賽噶。有冇共賽咧就啱啱跑完啦。應該係話主席短途獎先啱啊！女王禧紀念杯之前已經跑咗啦。好啦，咁啊準備起步嘅時間啦。嗱呢一組集咧出閘咧，大家嗰個反應咧都幾齊個集商啊。咁啊維港智能就一貫快咁啊，田泰安都積極咧咁啊搶前啦。咁啊但係咧真係可能佢喺呢一組裏邊夠快，但係真跑咧就似乎有啲力有不逮啦。啊禪聖輝煌咧就好輕鬆咧跟咗喺個第2位嗰度噶。咁啊都係咧。佢又步步咁大啦，逐步均速咧攬上嚟。而第3位呢一匹咧就係笑傲江湖啦。咁啊走起上嚟咧都真係咧躍躍欲試噶。而第4位大眾福星咧起步咧，如果你話要挑剔呢一組邊隻起步慢啲咧，佢就其中一隻啦。
八河飛區咧，而家喺尾3個位置，純粹都係跟跑入到直路咧，都冇乜點樣真正催策佢逼佢上去嘅。好啦，準備轉彎嘅時間啦，維港智能咧就依然半個馬頸位領先，禪聖輝煌亦步亦趨，亦都逼住佢嘅。轉出嚟3碟啦，就笑傲江湖。嗱呢度咧俾轉腳，好啦換咗腳啦。你見希威森咧都係鬆住韁繩喺個山頭嗰邊，慢慢咁樣逐步追上。過終點前嘅餘勢咧，我覺得佢都越撲越勁噶。新勝馬啦，咁今次咧用阿韋基力上陣，佢都孭少咗咧10幾磅上陣嘅。其實咧，我覺得咧都對於佢嚟講咧，都有一個幾大嘅競爭力嘅。加上雖然話即係佢最近2場都係贏住1200，但係你啲步速咧都唔係特別慢咧，我諗都考到啲氣量噶。而禪聖輝煌亦都非常之韌啦隻馬，過終點前咧都冇俾你咧係特別過到佢嘅。狀態方面咧，大家跑呢1級賽咧，我相信咧都唔會點樣太過低落噶啦。大將福星咧就衝落咧就比較咧均速啲啦。八河飛區咧就喺後邊跟跑而回。好啦，跟住咧就要睇重頭戲之一，主席短途獎啊。呢一匹嘅擂台等嘉應高升啦，最近咧4月17號裏邊咧都同一紮馬咧，今次有揾上陣嘅馬咧試咗集噶啦。嘉應高升排住6檔啦，7檔就係佢個老對手驕人名區，5檔就永遠美麗，4檔係竹園。主力就睇竹園同埋呢個嘅嘉應高升啦。嘉應高升起步咧6檔咧，雖然佢唔係啵啵聲最快彈出嚟，但係個前速相當之足夠。呢隻馬咧，我覺得咧都真係咧躍躍欲試。你見到潘頓咧都輕鬆，隻馬咧都自動波望埋馬身咧，唔知係咪第2位嗰隻咧竹園咧比較細粒啲啊？哇！再望埋佢咧，好似嘉應高升咧真係零舍大隻，定係再 force 咗咧？而家放頭就嘉應高升啦，好輕鬆啦。入到直路都一放特中。第2位咧就係呢一個嘅竹園。細粒仔咧打俾之後咧，交個極速追上嚟咧，緊跑到第2咧。呢一課集咧，我覺得佢餘勢咧，即係嗰個終點前個追勢咧，都係越嚟越勁嘅喎。我覺得佢嘅狀態都冇低落㗎。第3位就進步騰飛，第4位咧就驕人名區啦，包咗落尾就永遠美麗。永遠美麗就有少少鋸鋸地嘅情況啦。好啦，入到直路嘉應高升，潘頓好熟佢啦。飲都係自己走。最緊要咧你要識換另一啖氣啊！呢度未換腳嘅。換到啦，跟住咧你就自己自由發揮再加速啦。第2位嘅竹園啦，呢度咧都仲係咧曲隻手真正騎落去過終點之前咧，佢個追勢咧都越撲越有嘅。我覺得咧都係即係狀態喺個水準之上啦。反之咧第3位進步騰飛咧叫做恰可啦，不過不失。第4位嘅驕人名區又點咧？換咗腳啦。布文咧都喐手推落去嘅。隻馬咧唔知係咪之前嗰2-3場爭過第2都有啲用力咧，硬係覺得呢一個集咧騎落個反應有少少要扣下分。又或者可能前面嗰啲馬嗰個段速特別強啦，因為咧1分0.10秒49都算係呢一日裏邊咧咁5組嘅咁都合理啦嚇，最快嗰組嚟計。咁佢自己咧，我覺得叫做保持驕人名區就未有再進一步嘅觀感。好啦，睇完咧呢一場之後咧，就睇第6場啦。第6場咧就頭先同大家睇過啦，真心傳奇起步少少慢一啲，跟住咧一路都喺個中後位置裏邊咧撳住，冇特別追上嚟嘅啫。咁上一次嗰組531咧，我覺得雖然佢賺步速但係如果你睇翻咧前5名當中咧，佢都算係收復失地最多嗰一匹馬嚟噶啦。所以咧呢一場531個段速咧都係即係前後偏快，前置馬唔斷嗰啲緊勁啦。外馬線再出得咗翠蓉咧，跟住過去曲草贏咗。百幾之勝再出咧，就只係咧走咗外碟而輸嘅啫。咁所以真心傳奇咧，今次用阿潘頓咧都係人馬夾檔嘅。我哋可以睇下統計資料裏邊咧，就可以見到咧跑呢一個嘅田咗1200都2個 win， 2個第4啦。好啦，咁睇完即係講過真心傳奇之後咧，就睇下佢啲對手咯噃。5號馬嘅非凡達。最近呢個集咧，啱啱禮拜3咧就同大家睇呢一個嘅升價啦。咁呢組集裏邊咧，仲有銀亮奔騰啦、太陽勇士。咁睇下佢哋嘅市嘅狀況啦噃。起步嘅時間咧，非凡達咧紅眼罩咧，其實佢唔係話特別即係慢半拍嘅，即係佢唔係最快啦，但係其實佢都唔慢嘅。跟住咧安上人咧都冇話刻意咧去跟翻上去喎。一路留咗喺個尾度，
前面假面騎士、太陽勇士咧，其實佢都係 fit 嘅，因為呢一組集咧，我嗰日講升價嚟講咧，就係講同日6組1200米從化集，縱使呢一組係叫嗰日嘅第一組啦嚇，即係6組嘅1200米裏邊嘅第一組啦，但係咧佢個時間都係快嘅，咁所以咧我對升價咧嗰個狀態觀感咧都係對版啦，咁啊個集嘅評價都係高啦。咁太陽勇士咧都係前邊跟翻嚟咧，翻嚟唔係好斷嘅。咁啊當然要轉過嚟田草，面對呢一批對手咧都有啲壓力嘅。咁睇下會唔會留守下個月咧跑谷草嗰場嘅首本路程咯噃。例如非凡達入到直路就移出去外檔紅眼罩藍白格仔3個匹。嗱，見到啊周俊樂咧都冇乜點樣真正係逼落去嘅。咁如果你再睇翻佢上一場咧起步啊蘇銘倫咧都同呢隻馬咧即係都係快嘅，不過一捉咗落尾嗰度。笑傲江湖、海船星、英勇快車、何好運4隻較為強啲嘅對手已經一早咬晒好位啦。咁啊佢留到最包尾嚟計咧係難追嘅。而再睇翻532嗰組嘅段速水準咧係比較差啲，咪出嚟比較難追啲。咁所以咧呢個第5咧佢交翻21秒86追翻上嚟咧，其實我覺得佢個作戰狀態係唔曳噶。咁睇下今次咧有個3檔會唔會冇咁被動嘞噃？好啦，咁啊跟住睇第7場啦。呢一匹咧應屆啊香港金杯嘅民主遨遊氣泡啦。咁啊最近咧就試過1600米集㗎。咁啊其實都睇，亦都係好似冇咩睇咁啦。咁啊同組裏邊咧有啲嘅叫做加州動員咧都已經係贏咗㗎啦。嗱撳咗入嚟之後咧，撳右上角呢度咧一樣係可以撳開條試集片俾大家睇嘅噃。即管咧就睇一睇佢起步嘅情況啦。最大我當啊7檔啊白衫潘明輝去試㗎，去過下當隻馬王啦。遨遊氣泡起步快，隔離就飛為僥倖，跟住藍衫就加州動員，再入邊啲就瑞奇威風啊、幸運派彩啊，咁啊仲有呢一個嘅標誌5支行之有道啦。嗱咁啊，你見到放頭嗰匹咧叫做遨遊氣泡啦，咁啊都真係咧躍躍欲試，咁啊準備轉彎嘅時間就怕住飛為僥倖咧，咁要贏後邊嗰一堆嘅長途馬又唔係特別鋭嘅咧，係非常之合理嘅。如果呢個集都贏唔到咧，遨遊氣泡好大件事嘅，咁所以咧都係順勢俾個息路佢，準備要上陣，保持翻充足嘅運動量，開氣，咁啊走規啦嗰個嘅表現啊都依然係對版噶啦。好啦，咁啊都唔需要睇太多嘅時間咧，就睇埋啊呢一隻嘅標誌銀河咯噃。標誌銀河呢個集裏邊咧就有一啲咩馬同樣一齊試咧，就係共享富裕啦。共享富裕就跑第9場，安請就跑呢一個2000米嘅女王杯，鴻運帝王咧就跑呢個1600米嘅噃。1600米就係呢個冠軍1哩啦。起步嘅時間咧，外邊檔啊7檔呢一隻嘅標誌銀河咧，唔知係咪阿潘頓咧都想叫做咧留一留住匹馬，但係佢都係有少少自己起步咧，即係撞一撞就唔算話最流暢，呢度啲咁多扣分啦。鴻運帝王就快閘嘅擺咗喺外邊，咁啊順根而回啦。安請而家係尾3，其實佢起步第一個反應咧都係好好嘅，不過咁佢又要留後跑啦，同埋中長距離嘅馬匹咧，咁當然嗰個前速咧唔夠嗰啲元朗之星啊，嗰堆馬星運黃雀嗰啲快噶啦。好啦，嗱準備轉彎嘅時間，揾翻佢哋咯噃。最內檔啊，黑面箍就係標誌銀河，包尾就安請，尾3嘅共享富裕，出邊尾4嘅咧就鴻運帝王。咁啊，如果追得最好嘅，當然就係標誌銀河啦。咁啊喺個內檔裏邊咧穿插而上，咁佢一貫呢個追勢咧都係唔曳嘅。鴻運帝王咧，咁啊其實佢都有2步追下噶，不過上一次就遇到個快步速，今次咧又要平磅遇到1級賽嘅對手咧難啲啦。安裕咧喺個末段嘅時間咧喺個外檔裏邊咧都追翻多少嘅，而咧共享富裕咧亦都唔俾佢俾落去嘅，佢都咧自己有追上嚟噶。咁所以咧又係特別要揀呢一組集啦，標誌銀河、共享富裕、安請3隻馬都係試得好嘅。好啦，咁啊睇完第7場之後咧，就睇埋啊呢一個嘅第8場啦噃。第8場咧，咁我哋就睇過呢一個嘅白牛飛區啦。咁啊就係咧喺笑傲江湖裏邊嗰個集裏邊咧，佢係順水咧喺後邊跟跑嘅啫。而安請咧同大小一頭先睇過啦，起步佢都唔快噶。咁啊入到直路佢移出去外檔咧，咁啊追勢都相當之好嘅。好啦，咁啊原來咧
一早即係一個集裏邊咧可以睇晒幾匹馬咧，咁啊所以咧就勾晒出嚟，咁啊同大家咧睇過晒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咧今集咧堅仔試集靚馬啦。咁啊如果想咧先睹為快，咁啊早一啲咧可以收睇得到咧，咁啊有一個叫懶人包嘅節目啦。咁啊可以咧免費下載堅仔賽馬落你嘅手機、平板電腦上邊。咁啊去到節目欄位咧，就除咗試集啦、精選過關啦，仲有蕭公子一啲嘅馬騰熱話等等啦，仲有2位民間高手嘅節目咧，都一覽無遺可以睇晒㗎。如果有興趣去參加堅仔投注改進課程嘅，網上報名亦都係可以咧 QR code，又或者咧電話 WhatsApp 可以報名㗎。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我哋下次堅仔試集靚馬再同大家傾過啦，拜拜。